依家就請出，全部都係香港過嚟嘅觀眾。邊個話香港嚟㗎？全部都係。我唔信。唔係有啲東莞咩？全部都香港人。那我說普通話好了。我聽不到。我已經太久沒講廣東話啦。咁如果click 啦，咁你唔介意㗎嘛？咁我盡量講啦，盡量講。咁你睇咗新聞係嘛？睇咗係嘅。咁你睇普通話版係定係普通話？普通話版本。點解咧？冇得揀，冇得揀。因為咧，其實咧兩個版本咧，我都有配音㗎。咁但係咧，淨係用咗粵語版，因為國語版咧，可能我配得太標準，我都唔知點解。咁我總之就兩個版本都配咗，咁啊最尾兩個導演都覺得就不如用一個似啲嘅激死我啊！我哋都睇到最好嗰個版係咪？但係好彩粵語版都係我配嘅。多包。20幾年都係講到咁樣。我要練下，我要練翻。20幾年都係唔得。阿姨，我真係唔得，我啲廣東話真係。我媽都話我唔得，你咁耐你講得成咁。我真係少講咗，因為我成日少翻香港啊。係啊，所以你哋要出嚟睇下我啊。真係唔好意思。喂，點解香港而家點啊？香港而家發展成點啊？西九龍起成點啊？起好未啊？嗰個站仲高鐵嗰度仲未起喎。搞錯啊！未啊！2015年起好嘅。咁而家幾時先起得翻啊？你翻嚟就起好啦。18年，唉，我仲等佢起高鐵起咁知我大陸翻嚟方便啲啲。18年啦，哎呀，會唔會再遲啊？哎呀，激死人！點啊？好似我越講越遠㗎咯喎！你屋企點啊？你個新界嗰邊？講到消防而家好危險。唔好再鬧我啦！消防啊！點啊？好危險啊！哦，阿 Jackie 同我講啊，阿 Jackie 呢幾日咧，呢3、4日咧，佢都好忙，佢話同埋佢，我都聽下有啲沮喪，佢就話佢有啲兩個同僚咧，咁啊有啲出啲意外，咁呢幾日應該會搞掂㗎啦。大家知唔知道呢新聞啊？咁好麻煩啦，希望我哋祈禱啦，我哋幫佢啊嘛。冇人再有事嚇，聽日就冇事啦。點啊？仲有咩事講？香港仲有咩新嘢發生？update下同我。香港最大新聞就係冇呢個鐘漢良。我知啊。呢個最大事㗎啦。好。咁啊，聽講咧就嚟首映啦，7月。香港 confirm 咗未㗎？定咗未㗎？我唔知啊，我聽講好似話7月嘅15號，係嘛？大概啦，都變㗎啦會。咁啊7月中嘅首映，你哋都嚟係嘛？咁你嚟，我梗係嚟啦。如果嚟得到嘅話，唔係我最近咧好多嘢做，真係講真係好多嘢做。我真係咧好多嘢做，好忙，我好忙。我而家拍緊咁跟住落嚟咧，總之咧，盡量翻香港。如果唔翻香港，我媽都唔認得我啦。好掛住我媽。我知，多謝，真係好有心，你哋由香港過嚟，同埋係咪一團過嚟㗎？定係分別過嚟㗎？OK，咁你哋今晚翻唔翻香港㗎？
咁你要take care 你自己㗎咯喎。我今晚唔翻得香港，因為我聽日仲要去東莞，咁啊聽晚可能翻香港。即係翻香港之後可能會，如果啱啱未瞓嘅話咧，應該都瞓㗎啦。咁啊聽朝起身去飲餐茶咁啊走啦。有咩飲茶？呢啲唔係我媽啦。喂，我哋未講嗰啲三人行嘅嘢應該，唉，講咗10幾分鐘都冇啦楞嘅，點啊？好似咁啊，使唔使講翻啲嘢啊？講啲電影嘅嘢咯。講翻啲電影嘅先啦。係，但係睇咗之後覺得點啊？我知好，點好法先？有冇想問嘅問題咧？中意個小口罩，其他嘢唔中意。哦，中意講英，誒係喎，英文喎，係啊，嗰段嘢我真係配到咧，好 NG 好多次，好難講，好難講。仲有咧？仲有咩啲有咩發表下？我有問過阿賭 Sir 嗰陣時話未興2個版本嘅，有一個可以放映嘅版本，一個係導演嘅自己嘅 version 嘛。咁後尾話而家唔得㗎啦，得翻而家統一係淨係一個版本，所以你唔會見到有第2個版本。配音可能有2個，配音可能有2個，即係可能有廣東話、國語，可能有英文，但係唔會有即係死啦！哎呀，終於甩咗啦！我㗎梁家，咁啊係咯，咁啊唔會有特地我啲版本嘅。但係呢個版本嘅結尾都好多人想像嘅。咁啊其實係咯，賭 Sir 啲電影好勁㗎，勁到都好震撼啊！唔係主要靠賭 Sir 部電影勁，咁我喺裏邊即係唔係？呢個係最即係我係順便喺個電影度咁咯。呢個時候應該有獎勵係啦，冇錯係。都運氣咯，好彩啦，好彩。咁啊，唉，開心。我媽都未知嘅，真係未知。我本來想唔係，我有一次喺嗰啲屋企人嗰啲地方，即係打呢個消息俾你，好明我反應嘅。啲親戚朋友冇乜人有反應嘅，可能唔知呢樣係咩嚟嘅，可能要翻去親身同你講，好緊要㗎呢單嘢，好緊要㗎。你請我食好多餐飯都唔止㗎呢單嘢，咁啊翻去先當面同你講，佢先可能知道呢件咩事。不過可能我都唔當一件事。咁咯，多謝。係。咁我哋咩㗎咯喎？係。仲有想問？有冇啲咩想我解決㗎？幫你哋。有冇啲咩疑難雜症啊？邊個有最大嘅疑難雜症啊？疑難雜症。你近啲嘅。你講。係啦。冇啊！其實我都身不由己。其實我講咗好耐廣東話㗎咯喎。係啊。OK 㗎嘛 ？OK。講多咗就 OK 㗎啦。乜演唱會真係身不由己啦，因為我哋又收翻俾香港。咁點㗎？買唔到。係喎。咁就意思係要翻香港。係你提醒嗰個緊要嘅問題，我都冇諗過呢樣嘢添。係，我記低佢先，呢單嘢要搞一搞嘅。咁我盡量睇下點可以。係啊。諗佢先。好建議。有冇其他疑難雜症？你邊間報社㗎？你好似記者喎，真係。你邊間雜誌社㗎？壽記話個鬧鐘好，係咪真㗎？係。
我唔好死啦！師妹同一間學校㗎，係咪真㗎？係啊，我有冇見過你㗎？哦，講咗唔係好清楚啫啊！師妹過嚟之前，真係我校，唔係嘛？真係？如果真係同校嘅咧，真係要你真係識揀，你係咪先？你又勵志會，你又係，係啩？咁多勵志會，唔係啩？師妹帶住佢媽咪過嚟一齊睇中意真係偶像啊！唔係㗎，我信過全部都真係，哦，同埋帶住媽咪嚟。咁識揀學校？咁點啊？我都唔記得個問名添。我叫你做咩㗎？哦，你問問題啊嘛，都扯咗去學校度。清唱仲要幾首歌？人哋清唱都係一兩句啫喎。清唱咩歌？你唱一句嚟啦，我接住咧。係啊，我都唔係好記得。你哋唱不如。我都唔係好記得喎。唱咩先？我都唔係好記得喎。男朋友唱。我唔係好記得喎。我啲廣東歌好耐以前真係唔記得喎。我真係唔記得。可以愛情，可以愛情，轉翻個 channel 先。可以愛情。我輕輕放開了手，低頭沉默，安靜的時候，分開不過是眼淚，暫時停留在我的眼眸。我想直接去到個 chorus 度。好。等到最後一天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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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滴滴答答。哇，好 high 喎你哋。OK 嘛？演唱會現場。OK。多謝晒。哇！後面啲七人小組是幹嘛的？七個字。我一邊唱，他一唱他就可以帶動。演唱會啊，係三頂朋友啊嗰邊係。啊？哇！你嘅仔女？你又話係我學校，你又話佢哋係你仔女，點啊？即係帶住家人嚟支持你啦啊！我入嚟呢個房係一個騙局嚟嘅，係咪其實呢個房唔存在嘅？呢個房其實係一個空房嘅，呢唔全部冇人嘅。咩人嚟㗎？咩仔女啊？哇7個都係啊！7個都係啊！7個都係你仔女？7個同年齡係你仔女？咁你即係你係我同學一樣，你同我同學，我都唔知你邊個講真邊個講假，死啦！咁點收科嚟㗎？但係其實佢哋中意你就係真，係咪？我翻去諗下你哋講乜先到底，死啊！真係唔好明你講乜。好啦，咁我哋打電話直接呢方面咧。你想講咩啊？惠陽，我去惠陽係惠州係嘛？惠州即係惠陽嘛？啊。好啦，咁仲有邊個同鄉啊？死我覺得呢個話題收唔翻添，對唔住，我講錯嘢，咁 OK 係嘛？我哋疑難雜症解決晒未？未。一晚解決唔晒㗎。22年前喺 TVB 門口等過你㗎。哇！我嗰陣時係咪開住架紅色車㗎？我見到你有車。即係嗰陣時仲未有車，仲未有揸車翻工嘅。唔知你有冇揸車喺閘口見到你？我喺度做咩啊？我同你握手咯。咁跟住咧？跟住就係走啦。我嗰陣時咁唔矜持啊，咁 open 嘅我，跟住我就走，我繼續行路走，咁人哋目送我背影走，咁你人追過嚟，咁即係等其他人啦。從此你呢個喺佢。我真係唔記得，真係。係啊。但係
相信你啦，相信你啦。許成毅導演有冇 send 張相俾你？邊個？許成毅導演有冇 send 張相俾你啊？許成毅幾時嘅事啊？哦，佢同我講過，有，佢同我講過。就係嗰個啦，呢個。哦，咁好彩，佢話你嚇親佢啊！佢話你喺地鐵度嚇親佢啊！佢唔諗住地鐵有人認到佢㗎。你下次見到佢，你唔好要佢啦。你唉嚇親人啊！咁你仲唔好咯？你已經話你想揾佢，唔好話揾佢，話揾我咁樣，咁佢咪好傷心咯？啊，開玩笑。22年。謝謝。多謝你。還有問題？最後一個問題啊！我哋先至好同買唔到對鞋嘅我哋。係啊，係啊。其實咧，大家都覺得呢條鞋好特別咧。其實唔係我買㗎，係有一個朋友咧，佢自己整俾我㗎。哇！即係類似 Nike 可以自己畫嗰啲咧，佢畫俾我，見到好得意，我攞嚟着咁解嘅。留低。係啊，好得意。如果你越刻意，我就咩咯？我就試下可唔可以整一件咁嘅大量生產。咁你要買嘅喎，我整咗你唔買唔得嘅喎。又要真定啊？哎呀，又俾一個難題我今晚翻嚟諗下呢個問題先。演唱會又唔買得，咁周邊又唔買到。係喎，我真忽略咗呢個問題。係，所以佢哋就上嚟呢邊。OK， 我呢單有記住啦，跟住演唱會我記住啦。好啦，我記性唔係好嘅啫。我記咗幾樣嘢嘅啫，同一時間。你講。嚟多啲香港啦。我啊，早上咧，即係多人嘅時候咧，就會講啲好話。我都 OK 嘅，我都 OK 嘅，但係即係唔係間中 OK 咯，間中。跟住你講咩啊？翻嚟香港啦，呢單嘢啦。翻香港演唱會啦，身份證，身份證咩嚟㗎？哦，演唱會咧都係嗰樣嘢啦，差唔多啦嘛。好啦，咁 OK 嘅喎，我哋嚟翻張世紀大合照嘛。